影你啊！同你件衫一模一樣色嗰張凳。呢個就係佢每日嘅娛樂，攞住嗰2蚊同架車喺度玩。因為呢隻嘢喺某年某月某日激到我同爸爸太嬲，所以我哋清空晒佢所有嘅玩具。爸爸媽媽，我哋睇下點樣清空法，係所有嗰2個箱係吉嘅，係所有玩具全部抌晒，包括架車，我都冇嚟㗎。得返呢個學校畀佢嘅功課嘅車，同埋呢2蚊，要畀佢試下一貧如洗嘅滋味。你攞返出嚟啦！開電視做乜嘢啊？我哋差唔多出門口返學返工喎。咁邊個掣開啊？上邊最高嗰個粒掣，唔係呢粒啊，上邊啊。電視點樣開㗎？呢個啊嘛。嗯，佢而家冇晒啲玩具，變咗個做實事嘅人。你等一陣啦，要等㗎。撳一次得㗎啦，得啦，放低啦。你等一陣啦。等一陣，畀啲耐性。而家係朝頭早7:3， 5至10分鐘之後係要出門口㗎啦。壞咗？電視壞咗？有啦，準備啦，睇新聞。你唔好再，你唔好再撳啦，再撳又冇㗎啦。經過呢排軍訓式嘅訓練，乖咗好多。有啦，有電視啦，你坐低睇。唔係啊，呢個睇唔到啊，等等啦。星期一晚7點半，翡翠台。匯豐盛演160年的故事係由匯豐香港160週年爭在播出。你坐唔坐喺梳化啊？完美愛情，創造完美情人。你係我第一個創造嘅男人。如果 Adam，你的完美情人。當虛擬走進現實，你一路都喺我身邊陪。而家仲可以喺你現實生活中陪住你。現實世界人際關係真係複雜，我應該點樣去理解？你先係愛咩？你出咗嚟做人幾耐？好啊，你繼續儲錢啦。儲錢啊！儲錢先有錢去玩㗎嘛。虛擬情人，星期一至五晚8點半，翡翠台。